既然大家成日赞我把声好听，正如呢个背景图嘅呢位客人咁样，咁就等我唱首好应景嘅歌先，系啦。咁诶，呢一个歌词内容咁，当然系同而家呢个星座运势系有关嘅啦。One, two, three, go。你知不知道？你知不知道？我等到花儿也谢了。系啦，咁嗱，呢个咧系十五满月射手座满月嘅星运特别版。咁我喺上期都讲过啦，系咪？因为最近真系好忙，系啦，咁所以今期系取消嘅。除咗如果上期头三个星座是最反应热烈的话呢，是啦，咁就会有这个三甲入围啦，咁就今期会去讲他们的运势的。是啦，咁这个我现在以下要讲这个星座，咁他们那个反应呢都是超额完成的。是啦，咁就但是呢好像上excuse me, 梗是不关我唱完歌词啦，其实是我不小心近到口水啫。 OK, 啦 ,OK, 哇！即係如果唱完歌就咁樣，咁我真係好唔適合唱歌啦，係咪先？好啦，我想話咩咧？係啦，咁但係咧就好似上一個星座咁樣，係啦，我咧都唔會而家咧就即刻透露呢個星座係邊個，係啦，但係咧我就會喺中間咧陰啲去講一下啲性格啊，或者講一啲 keyword 啊 ，OK, 咁等大家去猜一個謎語，係啦，究竟我係講緊邊一個上升或者太陽星座，由而家開始去到農曆嘅闰四月尾嘅自身整體運。好啦，其实讲真咧，今期呢三即系我会讲嘅呢三个星座咧，佢哋都有一个共通点，系啦，喺即系我唔系话纯粹佢哋哦嗰个性格有共通点，唔系喺占星学嘅意义上边咧，佢哋都好有共通点噶吓，系啦，咁呢个已经系其中一个 tip。好啦，咁然后咧，而家咧就系、是即係講緊而家呢個星座啦，就同上一個星座咧好唔同。嗱，上一個星座咧，我一直喺度話，哎呀，好悲觀嘅佢哋係啦，尤其是係嗰個星座嘅男仔咧，好容易有抑鬱症咁樣嘅，因為太多嘢諗。好啦，但係我而家講嘅呢個星座咧，就啱啱好係相反，好少嘢諗，係啦，但係唔係話蠢喎，係聰明嘅喎。系啦，但系因为做好多嘢啦，佢哋嘅谂嘢嘅模式咧，好识得大而化之啊，系啦，咁所以咧佢哋咧系会好乐观嘅，系啦，唔会谂咁多好鸡毛蒜皮啊、芝麻绿豆嗰啲唔开心嘅嘢，系啦，做嘢咧系好比较单向思考，但系系乐观嘅。OK, 咁系一个极之相反嘅一个性格啦。OK, 系啦，咁但系咧啊。今期啦，即系由而家开始呢、这个射手座满月开始去到农历闰四月尾咧，就有啲嘢咧会令到呢、这个星座嘅嗰个乐观程度咧就减少少啊，令到你哋有少少嘅frustrated。点解咧？系啦，因为咧有一啲嘢喺度拖啊拖，系啦，就好似我啱啱唱嗰首歌嘅内容咁样，拖到等到花儿也谢了啦。系啦，可能系咩咧？可能系讲紧一啲感情嘅关系啦，系啦，讲紧喺呢个感情生活里边面对紧一啲，喂，点解逼极婚都逼唔到啊？系啦，不断喺度催婚，但系都结唔到婚啊，或者嗰个感情由暧昧，但系一路升华唔到去朋友啊，系啦，或者咧系工作嘅关系都得噶，系啦，点解工作可能有一啲人系即系一啲 law firm 或者系 accounting 嗰啲，点解一直升唔到做 partner 系啦，或者升唔到职啊，系啦，总之有好多唔同种类嘅 stagnation 啊，系啦，喺度胶着嘅一个状态。OK, 咁呢啲咧就会令到你哋系几踌躇嘅。OK, 咁尤其是咧。是因為你們那個本性很樂觀，所以做事會很爽快，是啦，樂觀和爽快呢，其實我覺得這兩個性格是相輔相成的。 OK, 為什麼呢？因為樂觀的人永遠覺得其實我不需要在這裡拖啊，你會覺得外面有很多黃金機會，這個就是樂觀的人覺得了。 OK, 關了這一扇門而已，我不需要在這裡消耗青春，我外面有很多很漂亮的東西等著我，這些是樂觀的人的心態。 OK, 所以很多事情他們不會喜歡拖的，很爽快，很決絕，拜拜，一支箭這樣很自由自在這樣就會飛走了。 OK, 所以呢其實呢平時的話，如果對著這些膠著的狀態，你們是一支箭，很自由自在就會飛走了。不過
如果真的可以咁撇脱的话，咁你哋一开始都唔会泥足深陷咗喺呢一种胶着嘅状态啦，一开始就走咗啦，系咪先？咁点解会有呢种胶着嘅状态喺度咧？系啦，无论系即系啱啱即系打过嘅比喻啦，就算系感情又得，系啦，系讲声色又得，点解咧？因为咧，原来呢个关系咧，仲会带到好多实际嘅利益俾你，系啦。即係我當乜嘢咧？即係我當呢份工雖然一直升唔到 partner， 咁但係佢都仲係好好 pay 啊。OK， 又或者喂，講真喺香港而家呢個時勢，你有工做唔俾人炒仲好好啦，係咪先？仲諗住升職啊 ？OK， 又或者雖然同而家呢一個對象咧係戀人未滿，但係咧可能你哋有一啲唔係好健康嘅一啲肉體嘅關係，咁你喺呢一度又會攞到自己嘅滿足感喎 ，OK 係啦，但係只不過當你想 push 到去另一個層次咧，咁咧就會令到自己係比較沮喪啊。好啦，咁等我教下各位，其實應該要點樣去做咧？係啦，面對呢個困境，要咧使一啲還手，使一啲計仔啦 ，OK。咁呢樣嘢咧，其實咧你哋都好不屑去做，係啦。都會好違反你哋嘅本性，或者應該咁樣講，係我哋嘅本性，因為我哋就係誠實嘅射手座啦，或者香港人叫人馬座，係啦。咁咧但係無論如何啦，如果真係為咗要達求目的，跟住不擇手段嘅話咧，咁我哋應該點樣去洗還手咧？嗱，我哋咧要抄翻一啲舊嘅事情出嚟，而令到我哋而家在意嘅呢個關係嘅嗰個對象咧，感覺到咦有威脅喎，係啦，咁佢就要快手啲咧去 push 呢個關係啦。我當乜嘢嘢咧？我哋要講翻一啲舊嘅關係，即係咩意思咧？我當如果而家呢個公司遲遲唔肯 promote 你嘅，你要放一啲風出嚟話，咦原來你嘅舊公司挖緊國啦，挖國啦，係啦，挖緊你過去。咁新嘅即係你現任嘅公司，如果想留你嘅話，佢咪要俾多啲嘅甜頭你咯，係咪？或者你同一個曖昧嘅對象，佢遲遲唔肯去 officialize 你哋嘅關係 ，OK？ 咁你就去放一啲風啦。你話哎呀，原來我成日同我嘅 ex 見面啊，係啦，或者我嘅 ex 想追翻我啊 ，OK？ 咁令到咧佢可能有少少嘅呷醋啦，或者覺得咦咁我真係要加把勁咯，加多兩錢肉緊咯，如果唔係就會俾呢位射手嘅 ex 去叫走咗咯 ，OK？ 係啦，咁所以咧我哋誠實嘅射手座咧，喺今期由而家開始去到農曆闰四月尾，係啦。如果我哋想 push 一啲關係咧，我哋咧記住咯，要做一啲少少嘅詭計。咁其實又唔係害人嘅，係咪先？都冇害人啦，只不過係利己啫嘛，係咪先？一啲少少嘅大話係啦。咁要講翻一啲舊嘅關係 ，OK？ 總之嗰個 element 就係舊嘅關係，而去令到我哋新嘅關係咧，係可以更加去快去達成我哋想要嘅目標嘅。